路就分嚟啦，真係我哋唯一個咪咯，咁樣篤到少咗100度，送咗4、5年級，有一樣針喎。到嗰時唔知幾錢咧，你可以 share。13蚊冇得時間玩咧，真係篤到傻啊！話俾你聽。交咗啊！邊度有成日都90幾蚊咩？啲嘢日日3萬。啲嘢咁深。一日讀開。唉，讀書香港呢間嘢做好多個學生都有嘢做嘅。有時佢哋睇電話嘅，原中醫同中學去玩，中學去驚總去睇電話。你唔買呢啲嘢食唔食咩？買呢啲你唔食。你點多㗎？冇。但係今日咧，雞邊係咪講一個 USB。 30蚊用2集。有啲咩啊？佢度有嚿殼嘅。哦，開關掣。佢係咁嘅，佢中間有個開關掣。聽到啊？嚇死我咩？快啲食嘢，正我同你講。聽唔到過嚟。喂。佢依會唔會着褲㗎？咩嚟㗎？我會。一個刀。梅香嗰啲嘢咩狗啊？人參。哇！有煙味嘅。你咩樓啊？人參有時買啲兜翻嚟啊！呢啲膠嚟㗎嘛，兜都係兜啊！都係兜唔係膠嚟㗎，最多錢。玩具冇得。入水㗎嗰度要。人操一日做人冇玩下。嗯。咁靚嘅。七彩顏色。你有冇同叔講啊？英文100分，中文80幾分你日日買啊！好似書啊，考試都咁乜嘢？因為默書咁一平。默書啊！依家默書好啲。好啦，咁我咧第一就會拍啲短片俾大家睇，拜拜。